媽媽，係啊，終於一身鬆晒啦，出咗世啦，望下。係啊，同大家 say hello。哇，好大聲。hello。哦，係啦。佢都好叻嘅，快過哥哥出世。係啊，點解嘅？因為3點幾生咗，上次5點幾。但你上次冇咁痛啊嘛。係痛完。哦。入 O 嘴啦，係咪？佢想食咁。學阿哥啊嘛。係啊。開唔開心啊，媽咪？係好開心啊！2個夠晒數，努力養大佢哋2個，做個社會上有用嘅人咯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好用。係咪知道？做乜唔開心啊？媽咪做咩執住支針嘅？滴糖啊，係咪先？唔使驚，BB。爸爸有冇聽過呢把聲啊？你？梗係有啦。喺個肚裏邊成日聽嘅噃，爸爸。有咩同 BB 講啊，媽媽？總希望佢，因為佢始終都係輕磅，希望佢身體健康啦，可以盡快出到院啦。要感謝神先啦，首先又俾我哋有個女，都好快好健康，順產出咗世啦。係咯，快啲多謝耶穌啊！